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馮春。咁我就要介紹一個叫 Freedom 嘅免費內購工具啦。咁呢個程式就要用 Wood 嘅，咁樣呢條網址喺下面可以揾到噶啦。如果你唔識點樣 Wood 嘅話呢，就睇我上一條片呢，我就講咗噶啦。咁你呢家下載啦。呢個程式就可以免費咁破解一啲唔使上線嘅遊戲嘅，或者部分需要上線嘅都可以。咁大家可以試下啦。開啟咗佢嘅話呢，要一個無限權啦。佢通常會撈好耐嘅，不過咁多都係正常嘅。可以啊。咁記住啦，如果你要剷除咗呢個 Freedom 嘅話呢，記住撳 Stop 先可以剷嘅。如果唔係呢，就上唔到 Google Play 啊嗰啲 Google 嘅程式噶啦。咁如果你要用嘅時候呢，就撳 Start 啦。咁我哋今日就用瘟疫公司呢個遊戲嚟做示範嘅，同樣係都係會撈一段時間嘅。解鎖啦，我哋試下就撳繼續。你見到呢度有個 Free Card XXX 啦，咁呢個就係開咗 Freedom 你就會見到嘅嘢啦。咁繼續付款成功，我哋試下先，立即解鎖，係全部都可以解鎖嘅。希望呢個程式可以幫到大家啦，對一啲需要錢嘅遊戲都可以用呢個去破解嘅。咁多謝大家收睇啦，記得撳 like 同埋訂閱，多謝。